唉，真係㗎，乜嘢都學唔到，對返去早教冇用啊！到處都貴啊，係啊，一個月幾千蚊，都唔知學到乜嘢出嚟喎。佢話幼兒園免費免一年啊嘛，問題免費免一年都幫唔到幾多啊，係咪先？你個閪仔係咪身痕啊嚇？你係身痕咧，我就上俾你，阿偉仔，我知道你噶啦，你喺抖音呢度咧，你就又開始搞震噶咯，啊！我睇你喺其他地方，你又唔夠膽鬆毛鬆翼講嗰啲咁嘅，係嘛？講嗰啲咁嘅粗俗嘢，心咗最尾係咪啊？你係身痕嘅咧，我就上俾你，冇所謂㗎，身痕身癢㗎，上俾你啊！你知道嘛？A 個偉仔啊，喺其他地方啊，喺其他平台咧，個閪佬好斯文㗎，真係㗎，佢居然仲叫我陳小姐添嘛？你以為啊？佢喺抖音咧就夠鬆毛鬆翼啲，嗱飲水，你有米嘅梗係唔貴啦，你一個月啊，阿九五後係咪啊？你一個月收入7位數，你梗係唔貴啊！我一個月我都冇工資㗎，你話貴唔貴啊？你啊梗係唔貴㗎，你話係咪先？你梗係唔貴㗎，飲茶你又見唔到我咯，我知道你呢個為人嘛，係咪咁斯文做乜嘢咧？在抖音你又鬆毛鬆翼，阿九五後，你呢排忙咩東東啊？啊，點解唔見你㗎吓？點解唔見你喎？坐先講，周身攰啊！好久冇直播，我日日都直播，你話我好久冇直播，我又冇上，我又冇擺攤，我肯定直播㗎啦。唔直播我去邊度啊？我都講咗，我一日未瓜柴，我都會直播，就係睇你喺邊度見到我啦。靚咗好多，梗係靚咗好多㗎啦，日日都靚啊，點會唔靚啊？唔係肥咗好多啊？係咪啊？有冇話肥咗好多啊？好耐冇見我啊，點解個個都話好耐冇見我㗎？阿楊經理係咪又返咗鄉下啊？日日都話好耐都冇見我，我日日都直播，唔得啊！喉嚨聲音沙啞啊！係啊，我想牙尖嘴利都唔掂當啊！阿雨後天晴未返啊？你入去啊？嚇？你係咪入去啊？有咩節目啊？你哋中秋國慶喎，10月1唔返羅亭啊，塞車㗎，冇返。你哋邊度旅遊啊？各位老細，我可以返到羅亭去咩？周身冇蚊，返羅亭做乜嘢啦？啊，有2蚊又唔一樣喎。我嘅2胎我都仲未領到工資，你仲話3胎？你又真係搞笑咯！送月餅俾我媽，冇啊，冇送月餅㗎。啊，我哋冇送月餅㗎，送呢個米㗎。係啊，俾2嚿水佢好過送月餅啦。你都唔知我媽幾闊佬，
又上廣西探啲朋友係嘛？你係咪有嘢啊？成日走上廣西，冇理由嘅。廣州有大工程，中山有大工程，你都唔踎出去。